好啦，先講結論啦。呢條片咧會講點樣可以一石三鳥咧，免費申請到3樣嘢嘅。第一咧就係一張 virtual 嘅 crypto debit card 係 Master 卡嚟嘅，咁你可以用 Apple Pay、Google Pay、Samsung Pay 去買嘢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咧免費送一個正價係$70嘅冷錢包，只需要咧俾運費就可以啦。咁呢個錢包咧，亦都係一個得獎嘅錢包啦，好好嘅 review 嘅有。咁最特別係咧，第三樣嘢，佢附帶一個正式嘅瑞士嘅銀行戶口。咁一個瑞士嘅銀行戶口其實有咩用咧？咁暫時其實我都未有啲咩場景用得着。咁但我睇 Twitter 咧，啲人講咧，佢哋係可以用歐元啦，用瑞士法郎啦去出入金嘅。咁用喺其他金融機構上。咁嗰陣咧就會講多啲俾大家聽。都可以綁定一啲交易所嘅銀行嘅賬戶啦，咁睇下大家咧會唔會有需要去免費用去攞咗呢3樣嘢啦。咁我覺得咧點樣都係有作用嘅，因為佢係一個瑞士嘅合規嘅戶口嚟嘅。好啦，咁先至聲明先，咁呢條影片咧會講嘅一啲做法咧係有門檻嘅，咁就係門檻咧係開戶嘅時候咧你要識得用 Arbitrum 嘅鏈去 send 幣啦。咁如果你有用開 MetaMask 或者係Wabi 呢啲 EVM 嘅 wallet 咧，咁會比較簡單啲。咁或者如果你有中心化交易所，例如 Binance、Bybit 呢啲咧，咁你都可以容易做到嘅。咁如果唔係咧，你就可能要自己研究下啦，或者揾朋友幫手啦。另外咧，仲要先至聲明咧，就係咧呢一類型嘅 Web3 嘅金融產品咧，尤其今次咧係會有埋一個瑞士銀行戶口啦，咁都係咧需要 KYC 嘅，即係驗證你所提供嘅個人資料啦。咁如果你介意咧，咁自己再考慮做唔做啦。咁我就用咗 Passport 去做 KYC 啦，亦都咧睇翻你所在嘅地區係唔係適合申請嘅。咁我今日咧分享嘅好多資料咧都係網上喺佢哋網頁嗰度揾嘅啫。咁大家咧做決定嘅時候咧，都係負責地做翻自己嘅 research 啦。咁一張 Mastercard 嘅 Crypto Debit Card 咧，其實就唔係話真係好特別。咁我之前咧都介紹過其他 Crypto Card 咧，都係好容易申請嘅。咁我嚟緊咧會有一條片咧，就係會比較可能5至10張喺香港可以用到嘅一啲 crypto 嘅 debit card 嘅佢哋嘅匯率啊、收費啊、回贈呢啲比較。咁如果你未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咧，就訂閱咗先啦。好快咧，呢條片就會出，我相信咧都會係非常之有用嘅一條片嚟嘅。好啦，我先講一次咧，成條片一陣我會講要做嘅流程啦。咁第一，你首先好重要嘅咧就係用我資訊欄個 referral link 去入，或者中間咧你要入翻我嘅邀請碼。因為我同佢公司傾咗 offer 咧，入我邀請碼咧，你先可以免費去 claim 到呢一個 X1 嘅cold wallet 嘅，咁淨係需要俾運費就得噶啦。如果冇邀請碼咧之後就冇得去撳個 claim 嗰個掣。好啦，我哋嘅流程會做啲咩咧？首先其實你係會 download 咗佢哋嘅 app，咁係一個 Web3 嘅 wallet 嚟嘅，咁唔使 KYC，一裝咗佢會 set up wallet 或者 link up with 你現有嘅 wallet 咧，就經已可以用到噶啦。咁第二個步驟咧，就係會申請佢哋嘅 debit card，跟住就係瑞士嘅銀行戶口，最尾咧就係可以去 claim 呢一個嘅 cold wallet 嘅。咁我哋咧其實會用到2個平台嘅，咁佢哋咧都係同一間嘢嚟嘅啫。咁SafePal，咁首先佢哋咧就係一個冷錢包嘅一個製造商啦。咁喺2018年經已係開始噶啦。而咧佢哋嘅創投咧亦都係有 Binance 咧去投資去落嚟度嘅。咁去到而家咧24年咧經已咧係有2000萬個用戶噶啦。咁佢喺24年3月咧先至係開通呢一個友善嘅銀行通道服務。轉頭咧我就會講多啲，因為佢係一間瑞士嘅合規嘅金融機構去做嘅。好啦，我哋咧會用到呢個 Fiat24嘅平台咧，佢係一間瑞士嘅 FinTech 公司嚟嘅。咁佢都係 SR 呢一間嘅銀行咧，因為我費事讀錯嘅旗下嘅一個 project 啦。咁佢都係瑞士嘅註冊嘅公司，亦都有瑞士 FinTech 嘅牌照。同時間最重要嘅係咩咧？就係佢係瑞士金融市場監督管理局監管嘅，即係 FINMA。咁你可以理解為咧香港嘅金管局嘅監管咁樣啦。咁我亦都有去 check 翻咧。如果我 check 翻佢呢一間嘢咧，喺 FINMA 個網站咧，你就可以喺嗰度查咁樣 search 翻嘅，咁就可以揾得到咧呢一間喺蘇黎世登記
嘅機構啦。咁當然啦，自己再做多少少嘅 research 啦。如果你係擔心安全性嘅問題，好啦，咁啊佢嘅 user manual 咧亦都有講到咧，喺今年1月開始咧，其實係可以由以下呢一紮金融機構咧去出金瑞士法郎同埋 Euro 嘅。咁包括係乜嘢咧 ？IB 啦，咁啊 Charles Schwab 啦，咁啊老虎證券啦，同香港嗰個就唔知係咪肯定係一樣啦。咁另外咧，交易所咧就係 Coinbase 啊、Kraken 啊、Binance 啊，呢啲都可以用嚟做出金嘅渠道嘅。我哋去下載啦，跟住咧就可以 download app 嘅 wallet 啦，或者咧係 Chrome 嘅 extension 啊呢啲 wallet 啦。咁咧 download 咗 app 嗰個 wallet 之後咧，你就會去到呢一個畫面啦。好啦，去呢個畫面咧，咁你可以創建新錢包啦，或者添加已有錢包嘅。咁咧，你如果有用開嘅，咁你可以 copy 翻你現有嘅 wallet 嘅 private key 或者 seed phrase 落去啦。咁但係我今次咧就示範嘅嘅 purpose 啦，所以就係創建新錢包嘅。咁咧簡單啲，你有一個6位數字密碼啦。咁我今次示範嘅啫，咁所以我入晒6個3先啦。咁可以用觸控 ID。跟住咧就可以備份或者跳過備份嘅，咁咧當然你自己最好就備份啦。好，咁其實咧你一個 Web3 嘅 wallet 咧經已係創建咗出嚟㗎啦。OK，咁你可以用㗎啦，經已。譬如你撳 Ethereum，跟住咧你可以收款，咁佢啫就有一個曲俾你，一個 QR code 俾你或者地址啦，咁你就可以用嚟收款，你經已可以用得㗎啦呢個 wallet。好啦，咁但係我哋嘅目標唔係為咗攞呢個 wallet 啊嘛，咁我哋撳咧上邊第二格就係 bank 呢度，咁佢經已會講咧，你可以免費建立一個無需費用無需管理費用嘅瑞士銀行戶口啦。咁有一個 Google Pay、Apple Pay、新豐 Pay 嘅 Virtual 嘅 Mastercard 啦。好啦，另外咧我都要預先提定大家咧，首先你最好預留大概15分鐘去做呢件事啦。咁啊，另外咧，你就係要準備好你嘅 passport，咁同埋咧，最好咧，你喺你嘅手機咧 download 定一個 app 先。咁呢個 app 咧就係叫做 Read ID Ready，因為佢其實喺過程當中佢會再叫你 download 嘅，咁你可以慳翻啲時間咪 download 咗先啦。咁有咩用咧？因為咧你需要驗證你嘅身份噶嘛。咁我用 passport，咁咧 passport 咧係會有一個 NFC 嘅晶片嘅。咁佢呢一個 app 咧就係去驗證埋你嗰個晶片嘅，咁所以係比較嚴格少少嘅呢一個 KYC，咁係可以 download 定先啦。咁咧我哋就完成呢一啲準備功夫咧，就可以撳開始咧。咁佢就會同你講啦，你咧可以用一個新嘅錢包，因為你就要存入0.0001個以太幣咧，用 Arbitrum 嘅鏈咧入去啦。呢個就係你嘅技術嘅門檻啦。OK， 你要做呢樣嘢去驗證呢一個錢包有效。咁啊，你有幾多方法啦？首先係撳充值啦，咁佢就會有一個 Arbitrum 鏈嘅Ethereum 嘅地址，跟住咧你就可以，如果你識得用嘅咧，要用翻你嘅 MetaMask 或者係 Webby 啊呢啲 EVM 嘅錢包咧，去存入0.0001個 Ethereum 入去呢個地址啦。記住咧，要用 Arbitrum 嘅鏈去做嘅。咁如果你冇用開咧，你就可能用翻 Bybit 啊或者 Binance 呢啲咧去存入去啦，或者再唔識咧就要揾人幫手啦。好啦，咁咧我經已係轉咗幣入去啦。你見到咧餘額就經已有1蚊左右嘅美金。咁啊，再去翻 bank，跟住撳開始咧，跟住佢就經已冇咗頭先嗰個要求啦。咁我就可以咧創建賬戶，咁就下一步啦。咁喺下一步之前咧，記住要輸入個邀請碼，因為你冇輸入呢個嘅話咧，之後就 claim 唔到一個免費嘅 cold wallet 噶啦。OK，咁啊記住輸入翻個邀請碼啦。好啦，跟住中間嘅流程咧，我就唔再示範晒出嚟啦，因為我經已有戶口咧，我就冇得再去重新去驗證一次 passport 噶嘛。好啦，咁喺個 app 度咧，咁啊會出現呢個畫面啦，就經已你完成晒所有嘅登記啦。咁你可以點樣睇翻你自己個瑞士銀行戶口咧？咁你喺翻咧賬戶嗰度，咁咧。呢個就係你嗰個瑞士銀行戶口啦。咁如果想睇埋 Swift Code 啊嗰啲咧，咁你要撳翻呢個賬戶啦。跟住佢會入嚟 Fiat24嗰度，咁你就 connect 翻你現有 wallet 啦，佢就叫你 sign 翻啦。跟住咧，當你去 profile payment 呢度咧，你會見到 IBAN 咧，入咗去撳咧就會見到晒你嘅戶口資料啊，其實同網頁版咧 show 到嘅嘢咧係一樣嘅。
好啦，當你咧要用呢張卡咧，咁你要有錢喺入邊噶嘛，係咪？咁咧你就可以撳儲值，跟住就可以由 Crypto 轉過去美金，或者當然如果你喺歐洲或者其他地方咧，你可以用其他貨幣啦。咁啊，用幾多 Crypto 轉過去就咁轉就得噶啦。咁其實咧佢咧係會有1% 嘅top up fee 嘅，但係咧佢係會用翻美金嘅方式咧回贈翻去你嘅戶口度，所以其實咧變相係冇任何 top up fee 嘅。好啦，例如咧睇翻我嘅 transaction 嘅 record 啦，咁咧我係最底呢度咧就係由20.29 USDC 咧轉咗做20.09美金，呢度差唔多冇咗2毫子係咪？咁呢1% 咧，佢扣咗我之後咧，佢係喺另一個 account 咧俾翻美金我嘅，所以其實咧就冇扣過嘅。咁呢個可能係一個短期嘅 promotion 都唔定啦，但係繼續去用住先，我覺得係 OK 嘅。好啦，咁我入咗20蚊嘅美金，跟住我第二個transaction 咧就用咗16蚊，咁呢個咧就係愛嚟俾咗去呢個Cold Wallet 嘅運費嗰個戶口嗰度。咁咧，跟住就剩翻大概4蚊美金到啦，係咪？跟住咧，我就喺麥當勞嗰度使咗3.02個美金啦。咁而家咧就係剩翻上邊總餘額有1蚊美金咁樣啦。好啦，然之後咧就要講兩樣嘢俾大家聽啦，就係好重要嘅 claim 你嗰個 Cold Wallet 啦。咁你見到咧張卡右上角咧係有2個 logo 嘅，左邊係一個禮物嗰個啦，右邊係一個人啦。咁禮物嗰個咧，其實就係佢而家做緊嘅一個 promotion 嚟嘅。本身咧，你完成咗佢5個任務咧，你都可以免費去攞到呢個 Cold Wallet 嘅。咁但係咧有個問題就係咧，嗰5個任務當中有2個咧係你見到係 on ramp 同 off ramp 嘅一個任務啦。咁佢咩意思咧？就係咧，你可能要透過香港，唔係你要透過銀行咧去轉呢個歐羅或者瑞士法郎咧入去呢一個戶口度。咁即係佢係想俾你去即係叫做體驗一次成件事啦。咁但係咧。我哋喺香港嘅銀行嘅話咧，首先你要將你嘅錢轉做歐羅，跟住再 wire transfer 形式轉過去咧，香港銀行咧就可能會有唔同嘅收費，咁咧我就覺得唔係好抵啦，咁所以我都冇去做呢個動作啦。咁 off ramp 都係一樣啦，咁佢就可以即係叫你嘗試一下出金嗰樣嘢啦，咁都係出翻去銀行嘅。咁喺香港銀行咧都可能我覺得比較麻煩啦，或者比較貴啦，咁就唔去做呢樣嘢，咁所以就唔使用呢個模式嘅，咁我就同你傾咗另一個模式咧，就係 referral 嘅模式啦。咁張卡右上角另一個 logo 咧，就係2個人頭嗰個咧，就係咁樣嘅。咁入到去咧，你會見到你嘅邀請碼啦。咁你分享俾朋友，當然都會有積分啦。咁咧下邊就會見到咧，我的邀請人係邊個？咁咧你個邀請人咧，當你用我個 link 去完成咗之後咧，應該係會 show 到我個邀請碼嘅。OK，即係270800。咁咧右下角咧就有個領取禮品嘅掣，咁你就撳呢個掣啦。英文應該係 claim gift 啫，咁就會去咗呢一個頁面啦。咁咧你就可以，因為你用咗我曲咧，就可以獲得一個 SafePal X1 嘅硬件錢包。咁頭先條片都有講過佢個功能啦。咁你撳立即領取，跟住填翻啲其他資料啦，咁咧就可以去寄俾你噶啦。咁咧其實我係大概3個工作天咧就收到啦。咁佢係要用15蚊美金嘅運費嘅，OK，咁我都覺得係抵嘅，佢原價70蚊啊嘛。咁10蚊美金嘅運費嘅，所以咧頭先你去入錢嘅時候咧，如果你第一次入錢就經已入咗係大概20蚊咁樣啦，咁你就即刻可以俾到啦，又唔使再去撳多次去轉賬。咁我覺得就咁樣會比較方便啲啦。好啦，今次將會免費 claim 到嘅咧就係呢一個 SafePal 嘅 X1 嘅 model，咁佢係咧喺呢個牌子當中咧算係中價嘅一個一個 Cold 啦，佢唔係最貴嗰隻，但係都唔係最平嗰隻。咁啊正價60蚊啦，咁我哋要自己俾運費啦。咁我 research 過咧喺福布斯嘅報導當中咧，呢一個牌子啊，即係 SafePal 啊，其實佢係咧 Free Best Cold Wallet of 2025當中咧係最高分一個嚟嘅。SafePal S1 咧係5分啦，跟住咧就係 Ledger 嘅 Nano S Plus 就係 Trezor。咁另外咧 CoinGecko 嗰邊咧都有一啲 comparison 啦，of 唔同嘅冷錢包嘅牌子啦，佢哋一個安全嘅程度去到邊度啦。咁 X1 咧其實都算係好高嘅安全性程度嚟嘅。
咁大家都知啦，我唔係真係好鑽研去入邊技術層面嗰啲人嚟嘅。咁但係既然咧就咁俾運費又可以攞到幾樣嘢，咁呢個牌子咧亦都唔係一啲冇人識嘅牌子啊，咁啊非常之好嘅 review 嘅話咧，咁啊非常之值得去做嘅。咁可能大家咧中間都有啲問題嘅，咁啊盡量喺翻留言區嗰度去問啦，咁睇下可唔可以解答到大家啦。